夠唔夠喉啊？做得音樂劇咧，點可以唔唱一啲 ensemble 嘅歌咧？係咪先？俾大家開心下咯！我哋都開心，我哋自己都開心，自肥自肥。OK，ready 未？525,600 minutes, 525,000 moments so dear。可以有機會會同到好多喜歡音樂劇嘅人一齊演出嚟，大家都好想去做嘅。即係大家都好想做好呢件事，同埋大家玩得好開心咯。幾個識嘅朋友就係一齊去玩一啲耳熟能詳嘅音樂，我覺得呢個機會係好好嘅。因為咧同台演出嘅經驗真係冇乜嘅，我哋平時雖然我哋第一次咋， 但係我哋真真正正演員之間嘅合作就要去到2022年喎，真係好耐冇合作。我哋唔係因為呢個 show 咧，其實真係我諗有10年。我哋合作咗都好幾次咯，但係我哋好似咧冇做過情侶。I never thought there'll be someone like you who would want me. So I'll give you 10,000 reasons to not let me go. I'm singing in the rain。每一門嘅技巧都係需要花時間同埋花心血啦，去經營嘅。就算只係行路，你都會感覺到佢係帶住戲劇嘅。咁呢個就係音樂劇嘅微妙之處，亦都係最好玩嘅地方。好感受到啦，一個音樂劇嘅演員咧就係咁樣啦。跳完一大扎嘢之後咧，出到嚟好似冇事發生過咧，然後又要去演繹第二個。呢首歌跟住落嚟咧就係關於兩位女士佢哋嘅愛情啦，但係佢哋係嗌緊交嘅。Every single day I walk down the street, I hear people say, baby so sweet。其中一個我好中意音樂劇嘅地方就係好多可能性，好多嘅空間。你每一次得到一個演出或者參與一個演出咧，都有啲唔同嘅得着感受。去過一啲另外人嘅人生都幾有趣。有機會嘅都係，我都要好好享受。You could drive a person crazy, you could drive a person mad。因為我由細到大都好中意唱歌跳舞啦，咁然後我就首先喺中學度參與咗人生第一次嘅 musical， 然後我就覺得哇好好玩啊，就好想衝出去試下其他唔同嘅演出啦，好希望有個新嘅生命嘅開始啊！可以起身一齊跳舞都可以嘅話，嚟咯喂！成個中環都跳啊 Mamma mia, here I go again, my how can I resist ya？ 回憶，大家都有各自嘅回憶出現咁。希望大家就算喺人生路上啦，即係有啲唔開心嘅嘢 ，for now 只係呢一剎那。其實我哋有好多嘅開心、快樂，都係喺我哋嘅心裏邊，而佢係永遠留喺我哋嘅內心嗰度嘅。希望到時會再見到大家啦，多謝，拜拜。